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Emma。今次呢條片呢個主角就唔係我啦，就係我隻貓哈嚕啊。咁啊，其實我曾經咧係兩隻貓嘅主人嚟嘅，咁但係我其中一隻貓仔咁就上年因為病啦，就離開咗我，去咗佢嘅一個大冒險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係淨係得一隻貓仔哈嚕啦。哈嚕過嚟同哥哥姐姐打個招呼先。哈嚕 Hello，打個招呼阿妹。Hello。咁啊，哈嚕今年咧就已經14歲噶啦，嚟緊絕對係個阿閃嚟嘅。我每日咧就淨係睇住佢喺度食屙瞓玩無憂無慮咁樣。咁啊，老實講，我唔多唔少都有啲心理唔平衡嘅，見到佢咁樣。其實咧，我以前同阿哈嚕個感情咧係超級差。咁啊，佢係真係一般貓俾人嘅印象啦，高竇。同埋佢係極度抗拒我，佢抗拒我嘅程度咧係，只要我一靠近佢咧，佢就會離開。佢係唔會想同我喺同一個空間。咁我最誇張嘅係咧，佢係可能本身熟睡緊，熟睡到咧佢係流晒口水啊，扯晒鼻鼾咁樣嘅啦。咁我一靠近佢咧，佢好似突然間有個雷達 sense 到我咁樣咧，就突然間擘大眼彈起身，跟住就走咗。最主要咧，我覺得係因為本身佢哋係我男朋友養嘅貓嚟嘅，我係同咗我男朋友一齊先至真正去接觸貓，先去接觸佢兩個啦。咁可能因為咁咧，哈嚕係需要一啲比較長嘅時間去接受我嘅融入，就係咁啦。個衰女頭先喺度發脾氣，搲到張床咧，全部呢啲一粒粒都係佢嗰啲指甲嗰啲人嚟嘅。佢去咗邊嚟？而家揾一揾佢先。我都估到你喺呢度噶啦，妹。咁啊，哈嚕佢咧其實係一隻英短嚟嘅，咁同埋佢係隻三色貓啦。而家鏡頭見到佢可能係成隻灰色啦，但係咧佢啲毛其實係摻咗啲黃黃地啊，同埋有啲白白地嘅色喺度嘅。咁啊，佢爸爸咧係黃色啦，咁媽咪係灰色嚟嘅。咁啊，可能因為老母嘅基因太過強大，咁所以哈嚕溝出嚟嘅色咧，主要係灰色多嘅。咁佢肚墩係會有啲白色嘅毛毛喺度，同埋咧佢極度抗拒鏡頭，無論係相機啦，抑或係手機啦，總之佢見到一個鏡頭咧對住佢咧，佢就會唔耐煩啦，喺度揈緊尾啦已經，同埋佢係會擰歪面咯，好精㗎呢隻貓真係。我已經咧係好努力咁樣去跟住佢，但係咧我 feel 到佢係好唔情願，同埋開始想發脾氣啦。咁我為咗我人身安全咧，我都係暫時離開咗佢先。頭先講到邊啊？講到三色貓係啦。咁啊有研究顯示過咧，有99.7% 嘅三色貓咧都係女仔嚟嘅，亦都有人講過咧三色貓咧其實係比較惡嘅。呢一句説話咧，我有啲唔太認同，因為始終貓係有唔同嘅性格啦。即係雖然貓係好高竇，但係唔代表隻隻都係咁噶嘛。只能夠講貓女係為咗負責繁殖同埋保護後代咧，佢哋警覺性係比較高嘅，所以咧佢哋對於少少嘅風吹草動或者係有人類靠近咧，佢哋相對上係會比較警惕。咁大家就會將呢個警惕同埋個惡咧就畫咗個等號喺中間。咁但係哈嚕咧，我真心覺得佢係臭脾氣嘅。咁啊，自從真係阿仔離開咗啦，得翻哈嚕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個性格係唔同咗。即係我嗰陣有好多朋友有問過我，你阿仔離開咗另一隻貓知唔知啊啦？其實我真係唔知佢知唔知。同埋佢哋本身感情唔係話真係咁好咧，我唔係好睇到哈嚕有個即係好傷心嘅嗰一面喺度咯。但係佢個成隻貓個格啊係唔同咗，佢而家係黐肉勁多，係例如啦，我刷牙嗰陣咧，佢會喺廁所出面等我啦，然後又會主動坐我大髀啦，仲係咕嚕咕嚕喺度煲緊水，哇，幾老懷安慰啊！佢真係之前從來係冇坐過我大髀嘅，係自從阿仔離開咗之後咧，佢先至開始坐我大髀。我到而家我都係唔明白佢點解有呢個轉變，同埋我發現咧佢係中意故縱欲擒嘅呢個相處方式，即係我係好佛系，我喺佢身邊行過可能10次，我摸佢2、3次嘅，佢反而係中意呢一種嘅相處方式。相反，如果我係咁跟住佢啊，同佢講嘢啊，或者扯住我摸佢咧，佢反而會發脾氣，會走，會唔睬我，更加唔中意我咯。所以喺呢段時間咧，我同佢嘅關係咧係嚟咗個大躍進嘅。哈嚕除咗臭脾氣之外咧，佢仲超級懶同埋 hea 咯。咁啊貓咧，基於呢個天性啊，無論係出邊
啲浪浪或者係家貓都好啦，佢哋去完廁所之後咧，都會冚翻埋佢哋嘅排泄物去阻擋啲氣味噶嘛。今日其他貓真係冚得好靚，咁夏魯咧就係咁樣啦，刮下個廁所邊啊，當係埋咗啲沙咁樣噶啦。咁樣睇咧就清楚啲啦，見到佢肚啦同埋隻腳呢度咧都係淺色嘅毛嚟。我喺鏡頭見到佢係白色毛，但係其實佢真實咧係啡啡地、黃黃地，係佢唔中意咧就係咁噶啦。通常啲貓發緊脾氣咧就會咁樣咁大力揈尾。咁但係夏魯咧係隻好現實嘅貓嚟嘅，就算佢呢一刻咧佢嬲你嬲到黐咗線咧，你只要拎住啲雞啊或者零食咧，佢會當冇事發生，然後眼仔 bling bling 咁望住你掠食咯，係咪啊？夏魯，你都話係咧。夏魯而家咧應該係悶到黐咗線，佢應該係等緊我坐落梳化咧，然後佢就坐上嚟我隻腳度啦。因為今日除咗拍佢之外咧，我仲拍咗條整撈檬嘅片嘅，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啦。佢咧係喺側邊黐桌咁樣行行企企，等咗我好耐。我而家就出去驗證下佢係咪真係等我坐低，然後坐上嚟我度。哎呀！佢真係坐落我度啊，俾我估中咗啦，俾我捉到佢窿路。但係通常咧，佢坐落我度咧，佢係四隻腳企喺度諗一陣嘢先嘅。我唔知佢諗咩，然後最後咧佢就會終於坐低。通常佢一坐咧就會坐成半個鐘都有。有一次咧，佢喺我大髀度瞓着咗啦，然後咧佢流口水流到落我腳趾嗰度，我以為自己失禁嚇死我。跟住即刻擁醒佢，先知原來佢流口水。A few inches later，眨下眼就到咗夏魯最期待嘅時間，就係夜晚放飯。我通常都係7點至7點半左右會餵佢啦。呢一刻咧，佢係喺電腦房張凳嗰度瞓緊嘅，但係咧，只要係響咗一下呢個罐嘅聲咧，佢又即刻出嚟。基於夏魯係隻老貓咧，佢食嘅 supplement 咧，絕對係比我哋多嘅。咁以下講嘅咧就唔係廣告嚟嘅，係真係我哋真金白銀買翻嚟俾佢食嘅。啱啱講過夏魯係隻老貓，再加埋上年咧，我哋帶佢去做過一個好全面嘅 body check 啦。Touch wood 啊，佢出嚟個指數咧係靚嘅，咁但係夏魯咧長期都有個便秘嘅問題喺度，佢係食好多嘢，但係佢輸出嘅嘢咧係好少嘅。我哋係睇翻佢 X-ray 嗰張相咧，佢成條腸都係俾啲屎去塞住咗嘅，咁同埋佢飲水量都好少啦。咁我哋都好擔心佢會有一般貓嘅問題，即係腎嘅問題。同醫生溝通過、評估過之後得出嚟嘅結論咧就係，夏魯天生個體質就係咁樣，咁但係我哋都想去改善一下，係夜晚嗰餐會餵佢食個罐啦，仲會有個益生菌嘅粉喺度嘅，即係幫佢加強翻嗰個腸個蠕動啦，同埋咧就仲有呢個巴閉啦關節粉，因為佢個老嘢，咁所以咧，就要幫佢補一補啲關節，佢係講貓狗都可以用嘅，就咁咧滲落去佢嗰啲乾糧度，呢個衰妹唔肯食，咁啊所以冇辦法啦，就唯有夜晚嗰餐咧就係靚靚啲嘅食好啲嘅。雖然我哋每日都會俾佢食呢兩樣嘢啦，咁但係咧呢兩樣始終都係輔助嘅嘢啦，並唔可以取代一啲醫療嘅用途嘅。咁如果你寵物咧係有個好嚴重嘅問題，你都係要睇醫生嘅，即係唔能夠單靠呢啲 supplement 去幫助佢哋咁樣。日烤呢個咧，佢原本打緊喊，我即刻咁樣望一望我。咁啊，夏魯咧佢係好鍾情食雞嘅，所以基本上只要你有雞嘅成分，或者你全雞俾佢咧，佢係 OK 嘅啦。我曾經喺網上喺 Flat 嗰度見過有人講話咧，佢哋會食貓罐頭，淨係雞味嘅貓罐頭會食，即係你唔好講話係乜嘢味先。我覺得食貓罐同埋狗罐，我真係接受唔到，因為其實佢好腥噶，大佬你點樣擺入口啊？我真係唔能夠。
係咧，幾開心，有罐食，舐晒嚟。同埋除咗會濕糧再加呢兩個 supplement 之外咧，頭先都講過，因為佢飲水比較少，我係會落成差唔多半碗嘅水俾佢。佢已經咧喺我腳邊度係咁攣緊我，你等等啦，我整緊個暗黑料理俾你啊！我試過咧有一次爭啲瀨嘢意思係咧，我喺度攪啦，攪完之後咧，我好慣性咁樣爭啲順把口舐乾淨隻羹，即係我唔係想食個罐啊，而係有時咧你整完啲嘢食，你唔想嘥好順口擺入口啊嘛，我就係嗰下順口爭啲瀨嘢。鋪張餐紙先，咁係因為咧呢條女咧成日舐到周街都係嘅，所以一定要鋪餐紙，係啦。等等啦，好冇？我唔心急。食嘢咁大聲啊你啊！sloom 聲俾人聽你食嘢。我 feel 到佢好滿意呢一餐，睇下佢條尾食得幾悠閒啊，係咪啊哈嚕？哇2 hours later. 呢條友脾氣真係勁差。你開始擰住面啦，唔想見到個鏡頭。喂，唉，好啦，咁啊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我都好盡力咁樣影佢俾大家睇，但係咧佢始終都係一見到鏡頭咧，唔係唔老禮就擰住面喺度避啦，咁所以咧拍到佢嘅正面嘅影片咧，其實都幾珍貴嘅。咁啊，可能下次我氹得佢再開心啲，心情好少少嘅時候咧，就先再影個佢嘅嘢俾大家睇啊，咁樣啦。咁唔知你今次覺得呢條片又如何咧？中意條片呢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嘅 subscribe 我 channel follow IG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，拜拜，哈嚕，拜拜先，拜拜。呢？係啊，又唔中意，係你走啦，拜拜。